開飯啦！呢個小米飯，小米撈米飯，雜糧飯啦。今日就食撈番薯葉，就呢個係豬潤艾草煮蛋煮酒湯啊，女士湯，清蒸馬頭魚，開飯，好正。今日嘅食材：番薯葉、豬肝、艾草、雞蛋、薑就嚟蒸呢個馬頭魚嘅。我哋蒸魚咧就俾咗薑，先俾花生油，再俾豉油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原食材嘅本味好味，好香嘅。開飯啦，睇下蒸嘅魚靚唔靚仔先。你睇下幾靚幾新鮮。呢個就清蒸馬頭魚啦。今晚咧會煮個湯，豬潤咧要切咗佢浸水嘅，即係要洗乾淨嘅，即係要搓佢再浸水。跟住咧就雞蛋啦，呢個艾草我哋要剁碎佢同啲蛋撈一齊煎嘅。就仲有薑，一陣間煮走嘅呢個湯就係。你豬肝咧就要煮嘅時候咧，差唔多煮你提前豬肝擎好水，啲艾草咧就切碎咗加蛋，一陣間就開煮。咁咧就係俾少少鹽就 OK 嘅啦，適量嘅鹽。煎嘅艾角，唔使煎到好老嘅，好嫩就得嚟。一陣間要整湯啊，太老咧反而唔好飲。煎好佢咪得，唔好煎老佢，因為一陣間我哋煮湯咧老咗咧就唔滑噶啦，咁就 OK 啦。咁一陣間就等用。煮酒咧就先爆香啲薑。再爆香啲豬潤，就啱先煎咗嗰個艾草同個蛋擠落去啦，多謝。煎到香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俾啲米酒，好多種嘅。可以倒翻落去，好似好有啲嗰啲艾草汁，艾草咧就通經絡，女士就最好啦，補氣。
咁煮一煮佢咧，有啲酒區發咗少少就加啲滾水。咁大火煮開佢就俾少少糖，俾少少鹽就 OK 啦。我哋等一陣間，等佢滾起先。大火煮佢5到8分鐘，就要俾少少糖，因為有糖好食啲嘅。就鹽啦，適量啦，根據你自己中意嘅啦。我加多少少糖。呢個就煮多2分鐘就 OK 啦，簡單又有益。撈番薯葉嘅做法啊，番薯葉啦，跟住呢隻豉油，我哋一路食開都係呢隻啦，就仲有鮮榨嘅花生油，先倒少少豉油，冇咁多。就俾花生油少少，咁就等水滾，就淥番薯葉就 OK 啦。等番薯葉落去，落一落，啲滾水乜都唔使俾嘅。滾起嘅時候咧，啱先咪呢度咩咯？閂細少少火先，唔好整親手，咁就撈起佢。然之後呢度撈勻就 OK 啦。番薯葉我哋要食多啲長度嘅清道夫啊，對身體好好啊，好有益嘅。然後呢度咧撈勻就得啦。今日份量有啲多，應該食唔晒。幫阿伯買嘅，幫佢買多啲，因為我見佢啲唔係好靚啊，買多啲我就係食嗰啲嫩嘅啦。OK，撈番薯葉。